呢個係有線嘅煙感應器同埋一氧化碳感應器合一嘅牌子 KIDDE Kit。呢個蓋要冚住，裝好先除。咁呢度下邊就插呢個尾嗰度嘅電插座，連埋個插座。後邊嘅電線呢，就黑對黑線，紅對紅線，白線對白線。仲換轉呢個20年舊個有線警鐘，不停咁樣之響。就算換咗新電池，都響之響嘅。所以就要成個鐘換啦。入邊個煙警鐘感應器、火警鐘已經壞咗。